唉，好似個阿伯咁陰公啊！OK，喂，俾個聯席主持阿 Jack 做住先啊，跟住就，我哋喺呢度等埋你傾住偈先啦，5分鐘，俾你同佢哋傾偈，求下啱而啱佢嗰嚿嘢先。啊，得，喂，得到，OK。唔得，媽媽煮飯更忙都要出嚟食。誒，豬爸豬媽媽，希希，好耐唔見到希希，靚咗又肥咗喎，肥咗又瘦咗喎。靚仔咗喎，希希真係。好啦，我要揾個病房上堂啦。豬爸聽日畫咩啊？Hello，聽日 Hello，豬爸，我食緊嘢。，hello，威蘭媽咪。誒，你食緊嘢，我啱啱食完。我而家食緊嘢，啲功課都未做完。唔知啊，希頓仲未入嚟㗎嘛？希頓未啊？我哋齊晒嘅。頭先邊個玩我哋齊晒嗰四隻衛星隊啊！啲衛星隊啊，就快齊人啦。我真係有四隻衛星。好啦，咁你食飯先。O K，食飯先咧。喂，陣間，一陣間你。到你發招有型喎，Isabel。希頓咧？希頓咧？Hayden 啊，同你打招呼啊，你等等下。梗係要見下我哋嘅希頓啦。希頓啦，豬爸，希頓，希頓，豬爸，嘿嘿喎，希希啊，希嗌你啊！會啊，我先翻去繼續作文先啊。作文啊要。係啊，好我努力睇電視做啦。睇電視啊？希頓睇電視啊。係啊，佢啱啱做完功課，而家要休息一陣。梗係要啦 relax 下啦，人哋要，我哋都要啦。梗係要休息啦。絕對的，對嘛？太忙啦啲小朋友。係啊，仲忙過啲大人嘅，基本上你話陰唔陰公啊？啊，係啊，一翻到嚟就要搶功課啦。你話點搞？我哋都係，我哋翻完工啊放工啊最多帶啲嘢翻公司做下啫。佢哋唔係翻完學放學補習補完習翻屋企温習，真係係啊，即係我佢都算好就，佢啲同學仲慘嘅話，點慘法啊？講嚟聽下。好似話補習都補到11點幾，即係學嘢，跟住12點幾先瞓，我真係覺得好黐線。係陰公啊！呢啲唔係講笑。你話邊有嗱？朝早香港應該要好早起身噶嘛？係嘛？早啊，佢6點，Hayden 就6點半咯。即係其實佢咧通常8點半就瞓嘅啦，因為佢放學可能4點幾翻到嚟，咁跟住之後就去唞一陣，跟住就做下功課。如果做唔晒，就夜晚頭先7點幾做咯。佢知道我今晚開 Zoom，佢就乖啦，就即刻話媽咪我提前做啦，做完啦咁樣。會幾好？係睇下仲有邊個喺度先？誒，Isa 都喺度喎。Suki、Kitty 老師都喺度喎。媽媽認真啦，係，聽到把聲啊。聽到。OK，好啦，咁樣咧，我都喺個跨群組入邊叫其他家長入嚟啦。咁我哋就準時嘅家長咧，有早啲有得聽，係啦。跟住咧，而家希希佢哋又走埋入嚟啊。跟住唔知子聰係咪隔離啊？跟住卡哇兒又喺度啊，佢哋喺度聽埋。咁我哋咧講緊今日嘅內容都非常之振奮人心啊！
非常之振奮人心。所以咧，我哋遲到嘅唔等佢啦，馬上開始啦，我哋好冇？OK，準備好咧，我哋喐下隻手指打個1啊！我見到阿 Emily 係咁對住阿威南講，做咩啊？阿威南你喺度做乜嘢啊？做咩媽咪咁 focus 喺你嗰度啊？喂，個篇作文佢唔識做嘅，要我教佢，所以係咁喺佢側邊同佢講點樣做。哦，你睇完個分享會，你可唔係睇完我哋呢個茶會發布，你就識作㗎啦。作乜都連埋一齊啊！聽唔聽到啊？係啊，唔使擔心。所有嘅學習 take everything easy 啊。OK， 嗱，我哋馬上開始啦。哇，今日睇到，首先，我想問下啲小朋友睇到呢個消息未啊？佢哋睇到呢個消息咧，個感覺係點樣啊？係分享俾我聽先，留言。佢哋係期待啊、正啊，定係覺得哎呀怕醜啊？未知㗎。哇 ，Kelly 你真係好守得秘密喎。你咁守得嘅，可以唔俾佢知啊，都勁喎。係啊。咁今晚咧講緊係今日我哋先將我哋嘅鋪排啊、策略啊同大家講。總之同佢哋講咧，一講有得見面嘅話咧，不得了，有都未知添啊！哇，你哋手下留情嘅喎，原來呢班友仔、呢班家長。好啦，咁咧大家，我想問下啦 ，Iris 都未知。嗱，講緊馬上咧，我哋今日呢一個係我哋 MBUAI 舊生會啦，係全香港首個 MV Portfolio 我哋要啟動嘅一個茶會。咁點解要啟動呢？呢一個茶會嘅意義個價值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呢？咁呢一個咧，朱媽媽一步一步同大家去分享啊。嗱，首先咧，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會係去隆重拆解我哋咧。點解要去創造呢一個另外一個又一個嘅奇蹟出現？咩叫點解會話奇蹟呢？當你嘅小朋友你喺 TikTok 嘅舞台上邊，你哋有冇諗過1年前你哋會唔會咁諗㗎？你覺得奇蹟唔奇蹟啊？奇蹟，你幫我打奇蹟。當你嘅小朋友喺上面自己揸住個咪，一個人喺度讀台戲喎，奇蹟唔奇蹟啊？奇蹟又幫我打個奇蹟出嚟，因為呢知多啲好多嘅，我哋話咩啊？走在教育嘅尖端嘅時候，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收穫所以咧，我一定要同大家去緊密地去聯繫。咁第二咧，我哋話我哋咧會重本打造一個好專業嘅拍攝團隊，全力去全程去支援我哋呢一班我哋 MBUAI 嘅舊生，係啦，去打造呢個 MV。咁跟住第三咧就係講緊我哋家委會咧會係第一個嘅任務。點樣去協助拍攝同埋一啲細節究竟係點樣嘅咧？我哋今日咧就係亦都會提及呢部分啦。跟住第四咧就係講緊我哋 MBUAI 我哋嘅 portfolio 嘅設計同埋後續嘅細節嘅公佈，係啦。咁呢個 portfolio 咧講緊後面一啲細節咧係非常之係同我哋之前同大家講嘅更加係升咗一個 grade， 係因為咩咧？因為日日都係 AI， 日日嘅時間係個變化實在太快。哪怕我今日我先同叫高等學院嘅人喺度溝通緊，我一陣都分享俾大家聽先。OK， 好，咁咧我哋馬上進入啦。而家點解我哋今次咧要創造另外一個奇蹟咧？點解Golden 呢首歌咁 hit 咧？我想問下各位家長呢班媽咪爸爸唔知有冇入嚟啊？媽咪。就係 Golden 呢首歌，你哋知唔知啊？知唔知佢嘅 hit 啊？或者知唔知佢嘅內容啊？知嘅幫我打個1字，唔知嘅幫我打個5字。我哋講緊，我哋要識得講古仔好重要㗎。講古仔即係咩咧 ？presentation 嘅能力嚟嘅。Suki 話今日係第一次聽，上次我哋拍晒手掌咯喎，你唔記得咗上一個茶會，唔記得咗上一個分享。我記得啦，但係我唔知嗰首歌叫咩名啊？嗰首歌叫 Golden。咁我哋講緊好重要嘅，我哋要知道我哋要知道呢一個，我哋要識得咩啊？做一個識得說故事嘅家長。咁 hit 咁講緊所有人都知道緊嘅時候，我哋梗係乘勝出擊㗎啦。嗱，呢一個咧
講緊就係佢已經係破咗全球50億嘅播放量嘅。咁究竟連我個女我個 partner 個仔就睇咗5次，我個女同我老公都有睇而我咧就係快睇，係啦，快速地去睇嗰種，因為冇咁多時間，但係精髓嘅內容劇情咧就一定係知道晒，係非常之正面啦，同埋咧同我哋呢班 MBUAI 咧嘅家長嘅班小朋友係息息相關喎。咁點解咧？點樣咧？首先，我哋先嚟呢一度先，俾大家去睇下喺外國直情係音樂劇咁樣走出嚟。係咪上次第一次聽啊？OK，好啦，呢度分享到嚟呢度先，係啦，分享到嚟呢度咧，我哋講喺各大平台，喺 YouTube 啦、抖音啦、TikTok 啦、Facebook 咧，你周圍都見到大家喺度唱緊呢首歌嗱。咁咧唔知嘅話咧，我就講個古仔俾大家聽啦。話說我哋咧其實呢一個咧係好 hit，又有 K-pop 又有音樂嘅。咁佢個故事咧圍繞住一個女團，係啦，一個女團。咁個女團咧攞支筆出嚟先，我攞支筆出嚟先啊。咁講緊呢個女團咧，佢哋咧就會有身份噶嘛，身份咧就好似係講緊係，咦佢哋究竟係魔族嘅人同埋人族嘅人隱藏住呢一個秘密。咁咧本身咧中間呢個女仔咧，佢以前一直係人族嘅人嚟嘅，人族嘅人。咁而咧喺嗰個過程入邊咧，忽然間原來佢發現就好似嗰個咩狸貓換太子咁樣，原來發現原來我唔係人族嘅人嚟喎，原來我係魔族嘅人喎。但係我又要對付惡魔喎，咁樣咧佢就開始會出現咩狀態啊？嗱，你哋試下留言。我一直以為自己係人，但係原來我嘅血統話俾我聽，我原來係魔嚟嘅。跟住魔嘅係咩啊？我背叛緊我自己嘅祖先，係嘛？咁佢睇下諗下先，我哋又要諗下，因為咧一陣間就代入啦。我哋要代入我哋嘅小朋友，佢面對緊一啲經歷矛盾啦、迷惘啦，係。小朋友，你睇下而家睇呢啲卡通片，睇呢啲4D、5D 嘅片嘅時候，全部有劇本㗎，係啊。所以我哋話咧，佢講緊喺呢一度嘅時候，佢真係好迷茫。直到咧佢遇到兩個隊友，呢兩個隊友咧，佢用音樂啦，用好充滿正面嘅一啲講緊聲音啦、舞蹈啦，去感染人。咁並且咧，佢哋咧，得到去信任啦，得到大家彼此之間嘅友情嘅建立啦，佢哋嘅考驗又升華咗啦，所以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咁佢哋呢首歌咧入邊，所以佢嘅歌詞入邊就係講緊咩啊？講緊喺度宣誓個宣言，就係佢唔會以因為自己係惡魔嘅血統而去覺得羞愧，佢會係。佢自己有信念，我哋講緊有信念啦，會去面對挑戰啦，去心理上去鬥爭啦，咁樣所以咧，由於咁振奮嘅人心，係啦，佢亦都活出佢自己嘅生命，活出佢自己嘅高崗位嘅時候，所以佢啲歌詞係超級正嗱。大家有冇咀嚼下佢啲歌詞啊？你覺得正唔正啊？正嘅幫我打個正字，係啊，因為我哋講緊，我哋真係要識得講故仔唔識得講故仔嘅就係。當睇哆啦 A 夢嘅時候，你將個 focus 擺咗喺個胖虎度，咁個小朋友吸收咪就係胖虎同阿小夫嗰啲曳嘢咯。蠟筆小新係因為佢睇蠟筆小新啲曳嘢咯。但係如果我哋識講呢一個故事一啲正面嘅信息嘅時候，帶俾我哋嘅意義，帶俾我哋生活中嘅啟發嘅時候咧，成個故仔都唔同晒啊！所以呢一個咧好值得大家去睇啦。同埋咧，亦都係透過睇嘅過程入邊，去同佢哋分享，可以愛嚟做咩啊？愛嚟做好好嘅親子一啲交流嘅時間。OK，嗱喺呢一度，佢哋咧係偶像，佢哋有佢哋嘅友情，好勇敢咁樣去經歷緊，好似咧非常貼近我哋青少年成長階段，係咪好想得到人哋認同啊？係咪好想有渴求自己，亦都係被看見，渴求友誼上會有共鳴啊？呢一啲係咪
講緊小朋友成長入邊啊，同埋我哋亦都知道，我哋要接納一個真正嘅自己，勇敢面對友誼上嘅建立、友誼上嘅挑戰，同埋愛就要去愛啦、合作啦、團隊精神咧就要去表達出嚟。所以咧呢一首咧成為佢哋呢個 Golden 就係成為一首好背負住勇氣啊、好激勵人心嘅歌啊。每逢咧，你會見到網上你睇呢啲社交迪士尼喺迪士尼跳舞啊，跟住唔同嘅地方佢哋聞雞起舞，我哋講緊叫聞雞起舞，佢哋因為一首歌，成班人建立咗好多友誼，哪怕你睇下由片段入邊變成我哋生活當中，全部都可以去發生嘅，係咪？而所以喺呢度咧，我想帶大家去睇咧，就係我哋講緊我哋呢班成長型思維嘅爸爸媽咪，同我哋講緊我哋嘅經歷其實好吻合嘅。例如我哋嘅小朋友曾經被標籤，或者係認為可能我哋諗小朋友係咪真係有缺陷呢？或者佢去到佢唔係咁完美，去到我哋去發現佢嘅特質、佢哋嘅優勢嘅時候，佢哋嘅改變就好似呢一個劇集嘅改變咁樣。我哋講緊傳統嘅教學上咧，將小朋友標籤。即係標籤講緊，究竟係魔族就係魔族，人族就係人族。咁而家教育上都係標籤佢蠢啦，定係佢懶散啦，佢聰明定係佢勤力咧？好多嘅貼紙喺度標籤唔同嘅小朋友，唔同嘅我哋講緊嘅定義啊。咁但係我哋話出身係魔族嘅血統，係咪就係定義佢係一個壞嘅咧？咁呢一集話俾我哋聽唔係，而我哋更加係我哋 MBU AI 入邊去睇到咩咧？睇到我哋呢班小朋友喺呢一度，我哋剝晒所有嘅標籤例如佢好好動㗎，佢唔關注人㗎，佢好細膽㗎，跟住佢好慢熱㗎，呢一啲我哋擺低晒，因為我哋擺低晒呢啲嘅時候，我哋就會發現到我哋呢班小朋友佢原來有佢嘅與眾不同，我哋可以重新去定義翻呢班小朋友，我哋小朋友亦都去重新去接納翻自己。原來人不嬲冇完美噶嘛，人生永遠冇標準嘅答案。但係我哋接納我哋嘅不完美，我哋又整合我哋嘅對自己嘅發現。我哋過往可能曾經被標籤過，但係我哋又學識咩啊？擺低我哋一張張嘅標籤嘅時候，我哋係咪重新可以定義過我哋自己人生可以走嘅路程啊？大家認唔認同？認同嘅幫我打認同。所以咧喺度睇完成道劇咧，我哋去睇完，原來係咁激勵人心。原來咧講緊咧，我哋可以將嗰個咩標籤化嘅一個教育可以擺脫，同埋可以係反思，可以變成咩咧？變成我哋講緊，我哋將我哋過去否定嗰種對自己嘅否定，或者嗰個不完美，我哋變成接納。變成將嗰啲傷疤、瑕疵呢啲等等嘅部分咧，都成為有價值嘅嘢，成為獨一無二嘅魅力嘅時候咧，我哋每一個小朋友佢都係可以係好似高登咁走上一個舞台度。所以點解我哋要一齊拍 MV 咧？我哋就要跟住個劇本行，跟住咧成班友仔我哋一齊拍，哪怕豬媽媽四肢唔協調。跟住咧，五音都唔係咁全啦，但係我都會陪住成班小朋友一齊去癲。嗱，你哋一唔一齊去癲啊？一齊去癲嘅，幫我打個癲字點打？個癲字點打？癲字點打？個癲字 Oscar 打咗出嚟啊！係啦，日子暫時有㗎，要家委會一齊幫手啊！但係我要揾到一班一齊癲嘅家長先，因為講緊係咩啊？MV 亦都係佢哋嘅 portfolio，MV 亦都係講緊我哋點樣去行出嚟，我哋點樣去俾小朋友有經歷，佢人生就係好多嘅經歷啦，唔一定要跳笨豬跳，係嘛？人生係講緊而家呢一個 Golden 咁 hit 咁正面，同我哋嘅小朋友息息相關。所以我今日咁樣講完，略講完 Golden 呢一個 K-pop 嘅故事之後，你哋係咪有好多嘢可以去傾㗎？你哋又多咗個親子節目。煲劇又有得煲啦，煲啲正面嘅劇啊嘛，最重要就係咪又有得煲劇，又知道背後嘅信念，最重要係識得去講出嚟。OK， 所以咧呢個 MV 我哋係咪非常值得拍啊？係咪非常值得去拍咧？
哎呀，一陣冇聽嗰啲咧，唔知道就蝕底咗啦。好，咁咧呢一度咧下一步咧就係去到真係我哋今次咧一定要邀請家委會幫手啦，因為咧我哋咁多嘢邊處理得到咁多啦，所以咧我哋會知道每一個時候點解要家委會幫手咧？因為我哋都要帶住呢班小朋友繼續地去發光，但係朱媽媽嘅團隊喺度協助你，一陣就知道我哋後面再分享，就知道我哋後面喺度整緊啲咩，喺度咧做緊好多嘢係幫緊小朋友整合佢。AI 呢2個月嘅超級嘅裂變咧，我一陣再話俾大家聽。而咧，我哋講緊仲有得發光嘅時代，梗係繼續去發光啦，梗係唔停步啦。尤其是開學嘅時候，譬如阿 Suki 啊、Isabella 你哋已經係咪佢哋已經發咗光㗎啦？嗱，佢嘅 portfolio 又多咗研學又多咗呢啲，係咪不斷喺度變化？即係拍埋個 MV，所有嘢疊加得仲犀利。所以大家記住。一定要向世界出發，呢一個係超級嘅黃金企劃，係獨一無二嘅計劃嚟㗎，亦都係可以話俾你身邊嘅人，又或者係話俾子聰威南話俾Hayden卡哇伊佢哋知道每一個 Haley 等等都係知道呢一樣嘢係全香港首個，係啦，全香港首個，邊有人有電子 portfolio 係擺低咗自己去拍 MV 咧？係咪？咁咧，呢一樣嘢咧，講緊點解要咁樣去做咧？其實有時朱媽媽咧成日會得到好多前端嘅消息，講緊其實今日我晏晝4點半嘅時候咧，我先去同中西創新學院。中西創新學院係啲乜嘢嚟嘅咧？講緊咧係澳門嘅學院。大家知唔知何鴻燊係邊個啊？何鴻燊知道邊個嘅？幫我打何鴻燊。唔係，幫我打個1字，知道係邊個？幫我打個1字。講緊咧，我哋有時喺唔同嘅地方入邊，要知道唔同嘅嘢嗰個重點個價值喺邊度？嗰個重點個價值喺邊度？因為喺澳門所有嘅學講緊喺沙漠水貴定係喺沙漠喺非洲水貴定鞋貴啊？首先你哋幫我打低先。喺非洲水貴定係鞋貴啊？水食物更重要定係鞋更重要啊？睇下大家點樣去睇，喺西湖梗係喺西湖直情成個湖喺度啦，係嘛？所以一定係水，所以要俾大家去知道咧，講緊係喺澳門咧，博企貴，係咪博企嘅資源就係澳門嘅命脈啊？咁我今日咧。係同呢一班我哋講緊係中西創新學院咧，佢嘅資源係乜嘢咧？首先佢係何鴻燊唯一一個由佢去成立嘅一間學院嚟嘅。因為我以前咧喺新葡京做啊嘛，其實佢亦都資助我去栽培我，咁令到我咧我就讀咗個大學出嚟，係啦，喺學院嗰度完成咗，所以咧叫做其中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我啦，咁當中咧會有好多其他知名嘅，例如博彩企業嘅高管啦，我哋講緊漁人碼頭嘅老闆啦，等等，全部都喺度嘅。仲有呢個係永利皇宮嘅總監啦，跟住咧某娛樂場啦，呢一個都係娛樂場我哋以前個老細嚟嘅，又有星際㗎啦，又有好多唔同嘅。係啦，所以咧喺呢一度咧就係喺澳門咧係非常之講緊係重點嘅一間學院，因為佢協助一班我哋講緊在職人士去成長型思維一班人去突破去成為管理層等等，所以咧我今日晏晝咧先同佢哋去開會，咁開會係目的係乜嘢咧？因為咧佢哋其實亦都係等於我哋成日開茶會，我哋係咪成日開茶會？係咪成日同大家 briefing 啊？咁其實咧，佢哋而家咧講緊 AI 嘅時代嚟咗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嘅課程我哋講緊課程要重新再認證。重新再認證係咩啊？係因為要去 upgrade AI 啦 ，upgrade 電商啦 ，upgrade 好多嘅資源。咁並且喺呢一個過程，佢哋亦都知道朱媽媽一直喺度做緊呢樣嘢，係啦。咁講緊7月15號係啦。
就會係有評審啊，評審要去校園嗰度去嗰個叫做去進行咧去審批，所以我哋一齊開會，我今日就喺線上開會嘅，所以咧個角度咧就係睇緊。我就喺度 Zoom 緊，係同佢哋 Zoom 緊嘅角度去開會，所以咧就係同佢哋話策略咯，究竟要行咩策略？你可以 pass 可以通過啊，要點樣可以保留住個收生？個競爭優勢係啲乜嘢？同其他院校有咩唔同？邊啲需要去保留？係咪呢啲都要策略㗎？即係我一直同你哋去傾緊，其實都係好似佢哋咁，佢哋仲係一間叫做高校學院嚟嘅添，所以咧我就成日將呢啲信息我就掟晒俾你哋，所以你哋有冇發現你哋聽到嘅嘢係好新㗎？成日好似幾個月之後你就會發現嗰樣嘢發生咗咯喎，有冇啊？有嘅幫我打個有字，係啦，包括溝通啊、關係啊，呢一啲都係㗎，呢一啲係牽涉到咩啊？牽涉到管理咯，牽涉到點樣去同校長啊、同老師去相處咯，呢啲全部就係因為過去係接觸好多。所以咧喺呢度咧，亦都話俾大家聽，點解呢一啲嘢要做咧？做唔會冇原因嘅，因為所有做係為咗咩啊？為咗所有嘅準備咯，係啦。你做呢啲一定係唔會蝕嘅，係啦。同埋朱媽媽重磅地去投資，今次咧呢一個咧講緊係講緊咁正嘅一個項目，我一定要邀請一個超級嘅製作單位啦，包括有啲咩咧？包括所有嘅用途用喺我哋會有專業級嘅 MV 製作單位，一陣話俾大家聽呢個團隊佢嘅背景。咁跟住咧，佢咧個品質梗係超級勁㗎啦。然後咧，佢係我哋講緊咩啊？我哋咧要有portfolio 啦，要再 update 啦。要將你哋而家經歷咗，因為你哋一開學已經經歷咗好多嘢。我哋喺 Golden 入邊咧，呢一首歌亦都係會帶動好多嘢嘅 upgrade。咁跟住咧，家委會咧就會喺今次我哋講緊呢個 MV 嘅展開嘅時候咧，我哋同步去展開。所以家委會咧，大家都要拍硬檔去幫手啊。O 唔 OK 啊？OK， 拍硬檔幫到手，幫我打溜溜溜3個字先，係啦。因為咧講緊，大家嘅 support 就係一個我哋嘅時間上嘅槓桿啊，非常之。但係最重要係咩啊？朱媽媽可以120%話俾大家聽，你哋會得到嘅一定係非常多，因為你會得到好多編製嘅信息。呢啲信息可能我開茶會都唔講，但係由於我哋成日幫手嘅時候，我會講好多出嚟。OK，有咁多錄啊，係咪隨時吹雞嗌大家幫手都 OK 啊？係非常好啊！幫我截圖截低嗰啲錄咁樣，OK 好。所以咧，但係我哋講緊咩啊？喺個過程一定係我哋團隊嘅更加專業講緊不斷地力求完善嘅時候，我哋一齊去 support 一齊去幫手嘅，你哋一定會收穫更加多，更加係體驗。唔好話小朋友啊，連你自己個身上都識發光，即係我想每個家長你哋個身上都識發光。OK 好。咁我隆重介紹我哋最專業嘅單位係咩咧？首先，我今次咧嘅製作咧係會揾到 Headwind 呢一個媒體。咁呢一個咧，阿 Derek Chan 佢係乜水嚟嘅咧？雖然睇佢個樣咧，大家好陌生。你唔使認住佢個樣，但係最重要咧，佢係香港大學啦、浸會大學啦、城市大學咧，佢都係講師嚟嘅。係啦，咁佢咧過往咧講緊咧，佢係幫過好多嘅500強企業啦，同埋一啲IP 營銷嘅一啲項目進行包裝嘅。咁當中有包括可能你哋識嘅一啲呢啲短視頻㗎啦，有一啲呢啲比較後生啲嘅。咁咧有一個你哋一定識呢個阿波跟住呢個叫咩啊？鄭嘉穎個老婆叫海琳，咩海琳啊？我唔記得佢姓咩，陳海琳係啦，陳海琳等等呢一度教學呢啲咧，佢都會去接觸嘅。所以咧，我安排到佢去幫大家去拍 MV， 勁唔勁啊？勁嘅幫我打個勁字。一陣喺度諗，朱媽媽你打完咁多係咪一陣收錢？話俾大家聽，唔收錢嘅，係啦。但係我想做好，即係俾大家去開心去呢樣嘢，一個 bonus 俾大家。我哋繼續呢班小朋友，我好掛住佢哋啊！佢哋係咪都好掛住我哋啊？
有冇掛住我哋咧？阿 Jack 喺度成日望住，跟住 Kitty 我又知道聽日又約咗阿希俊，係咪啊 Kitty？所以咧，大家咧嗰啲，你睇下友情一旦建立咗，嗰個向心力一旦建立咗嘅時候，其實小朋友佢唔會停嘅，佢真係唔會停。OK， 好，咁咧嗱，而家咧我哋咧講緊呢一班小朋友，佢已經我哋激發咗佢哋好大嘅咩咧？內在驅動力啦，同埋自信心咧。講緊喺我哋 MBU 入邊嘅家委會，嗱佢哋又有咁有動力啦。咁我哋咧，梗係我哋要更加有動力啦。所以家委會咧，第一個記得呢一個係 PBL 嘅家校協助項目。嗱之前咧講緊嗰段期間咧就係小朋友 PBL 啦。咁而家咧呢一個 PBL 咧就去到我哋家校入邊去合作，即係家委會同我哋豬媽媽嘅團隊咁樣去合作。咁而咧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我哋會同家長去召集啦，我哋會溝通嗰個拍攝嘅製作啦，我哋可能又要溝通嗰啲物資啊、食物啊、優先啊、時間安排啦，跟住咧我哋同埋我哋要一齊咩啊？一齊推動呢個影片嘅 hit rate， 一齊推動影片嘅 hit rate， 我哋要齊齊衝擊10萬個 view。首先10萬個 view， 大家覺得如果你嘅小朋友嘅 MV 有10萬個 view 睇嘅話，興唔興奮啊？興奮嘅幫我打 yes。而想同大家講，我哋喺呢一度咧，豬媽媽我亦都會係投流，我係直接會投流，即係我會係當初你哋接觸我嘅時候，你哋有時都會喺唔同嘅平台成日會見到我，所以咧我會將呢一個 Golden 嘅 MV 我都係去投流。等大家嘅小朋友都可以去叫做閃光 bling bling， 咁佢會威威噶嘛？你覺得佢哋見到自己哇咁樣勁，你覺得佢自己威唔威先？嗱，以你哋睇你哋嘅小朋友內斂嘅係咪一個突破啊？威嘅仲更加威啦！跟住阿希頓嗰啲咧就係覺得哇不得了啊！佢可以去展現。跟住志希嗰啲都係㗎，志希嗰啲係佢可能內斂扮下嘢先，扮完嘢之後你推佢出去之後，佢又係有滿足感，又係會有滿足感。咁仲有 Gigi 啊、Connie 啊，大家都係。所以咧，我哋講緊呢個 MV 拍完嘅時候，大家要一齊幫手啊！豬媽媽咧就會出錢去投流，咁我哋咧家長咧就係要瘋狂地去分享，係啦，瘋狂地去分享，因為呢一樣嘢咧。都係其實去翻今日我哋同佢策略完之後，我哋又要同班師弟師妹去見面嘅時候，都叫師弟師妹要分享好嘢，都係咁樣嘅，係啊，所以我哋要知道所有高等學院又好，所有嘅教育，全部都係要大家一齊去努力 ，OK？ 清唔清晰？清唔清晰？我哋家委會即將落嚟拍完個片拍片嘅時候，我哋嘅 support 拍完個片嘅時候，我哋個方向清晰，幫我打個1字。清晰幫我打個1字 ，OK 啊，好，咁我哋繼續落嚟咯。咁咧接落嚟咧，我哋仲有其他㗎，又要投稿預計咧就會有 Sunday Kids 啦、星島啦，跟住奧巴馬啦，跟住香港01啦，呢一啲媒體咧，佢哋都會關注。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睇過豬媽媽，或者係豬媽媽咧，你哋識得搜咧喺澳門咧好多報章，你會揾到我㗎。你哋有冇搜過㗎？其實你唔知我中文名，你應該難搜啲。係啊，你要知我中文名加我鋪頭名嘅時候咧，你就會搜到好多嘅我哋開張我哋搞嗰啲親子跟住水運會陸運會我哋過去搞咧有好多嘅足跡係啊，所以包括即係我嗰陣有分享過咧 ，Virginia 咧喺 YouTube 嗰度搜到，唔係喺 YouTube 或者係 Google 嗰度搜到自己個名咧，佢都會好威威嘅，係啊，所以呢一度咧就係未來佢哋就係可以去 search 得到嘅，因為我哋個 portfolio 就係講緊愛嚟俾大家國際認證噶嘛，係咪？所以好啦，咁我哋而家真誠咁樣邀請你同我哋一齊去支持小朋友走上呢個黃金嘅舞台，咁一齊見證住佢哋嘅存在，佢哋嘅光芒。OK， 我呢部宣告嘅就宣告嚟到呢一度啦。預計咧，我哋係10月份同11月份就之間。去到月中嘅時候就完成整個
拍攝嘅內容。OK， 呢個係咪啊 ？OK 啊？咁咧，所以接落嚟咧，我都會去而家9號係啦，我哋仲有20日、30幾日嘅時間咧。咁我哋咧就係考試啊，用拍 MV 嚟激勵佢考試啊 ，Esa 我哋激勵佢考試啊，記得一考試測驗唔好諗擔心，我哋一諗就耶正，哇有得一齊去跳舞，快啲，我哋温完習就跳舞啦，係咪啊？或者跳完舞，我哋快啲温習就入腦啲。我都話啦，哆啦 A 夢同埋哆啦 A 夢，你睇哆啦 A 夢都要識得講個高光位出嚟，係咪方法啊 ？Esa 正唔正啊？我個俾你係咪腦洞大開啲啊？我哋要咁樣去諗，咁樣去推動先得㗎。OK， 好，咁咧嗱，而家咧我哋咧就講緊我哋 MBU 嘅 AI 啦，呢一個 e-portfolio 嘅設計同埋後續一啲細節上嘅公佈咯喎。嗱，我哋幫我哋嘅小朋友咧嚟緊咧，就係要建立一個屬於佢哋嘅武器庫。武器庫入邊包括一啲係媒體嘅素材啦、證書啊、卓越嘅表現啊，跟住讚賞好評啊、項目啊等等，係啦，呢一啲啊，所以咧喺講緊咧，我哋首輪咧會係聽日啦，聽日會去同大家去俾一啲 link 俾大家嘅。大家識唔識用 Google Drive 啊？因為你哋每個咧，我哋想咧擺啲 Google Drive 喺度，擺喺 Google Drive 入邊。點解咧？因為講緊咧，之後小朋友嘅獎狀啊，譬如佢 DISC 嘅性格啊，佢一啲特質啊等等呢一啲情況咧，你哋因為譬如你琴日考咗個鋼琴8級啊，柔道冠軍，跟住咧打籃球學校嘉許入咗校隊，其實呢啲我唔知噶嘛，係咪？所以你個 portfolio 入邊咧講緊呢一樣嘢咧，我哋就會俾一個屬於你哋嘅一個 Google Drive 嘅嘅雲盤俾大家，咁大家咧就係放你哋應有盡有，有乜你哋就放乜喺度啦，係啦咁樣，因為越完善嘅話咧，其實係會係朱媽媽嚟緊會做一個乜嘢咧？會做一個我哋講緊呢個 AI portfolio 咧，就係等我睇下邊一頁先。越完善嘅話咧，我哋講緊咧就會咧係越全方位嘅。點解咧？因為咧，朱媽媽其實而家我哋做嘅AI 啊，其實係超級快，快到係咩咧？譬如我返到公司，我就如果要有一個同事佢請假，我就係話，你知唔知呢一個同事呢一個同事，我唔記得咗一啲佢過去做過啲乜嘢喎。咁然後咧，佢就會一嘢走佢出嚟佢過去嘅工作幫你做過一啲乜嘢，可能搞嗰啲 event 啦、活動啦等等。然後咧喺嗰度嘅就係，我想同佢傾過有啲，例如我同佢傾過一啲學生關於自閉關於乜嘢嘅喎。咁佢一啲 case，跟住佢又走晒出嚟好似 data 咁樣又攞晒出嚟。佢傾過嘅 case 分別有幾多個？咁我哋嗰陣時我哋為因材施教啊嘛，唔同嘅策略係點樣啊？咁佢就整合出嚟，咁我哋咪用呢個 case 去幫呢個 case，咪超級快去匹配咯，超級快去搜尋咯，咁而咧，例如示範咗一個，就係你知唔知道 Hayden 係邊個啊？咁樣嗱，我哋做個模擬問佢知唔知道 Hayden 係邊個啊？根據引用嘅內容 ，Hayden 咧就係 AI 課程入邊嘅演講主題，就係有感情嘅 AI 朋友，係咪啊？走咗出嚟咯喎！咁跟住咧，佢演講嘅核心咧，探索方向啦。Hayden通過親身同 AI 嘅互動經歷，提出個關鍵嘅思維：真正嘅同伴是什麼模樣？人類點解需要有一個有感情嘅 AI 朋友？係咪 Hayden 講過㗎？係咪啊？就咁樣走出嚟。咁跟住咧就係，跟住係課程嘅連結就係講緊呢一個主題緊扣住 PBL 嘅就係情感嘅連結訓練。第一個單元 AI 嘅家書，跟住社會嘅參與實踐，去到第6個單元發生過啲咩事，體驗將學生將 AI 轉化為人性化嘅工具目標。咁佢個人嘅特質咧，佢展現咗咧敏感嘅情感觀察力、科技結合力嘅能力，由技術使用者進化為問題解決嘅框架師，係咪啊？咁所以我哋記嘅時候，我哋咪
快速咯，我哋咪方便咯。譬如我問 Isaac，我演講嘅時候咧，佢係夢想演講家，上半場咧係第一個嚟嘅喎。嗱，佢第一個佢都會講出嚟。Isaac 嘅主題咧就係擁抱變化，成就未來。AI 係神隊友，做最好嘅自己。跟住核心培訓咧，Isaac 話咧要通過批判性嘅思維啊、商業嘅模擬實踐啊，咁掌握 AI 嘅思維啊、問題解決能力啊、未來嘅領袖一定要有呢啲啦，資源嘅管理啦，跟住課程嘅定位咧，佢就係由 AI 使用者進化成為未來嘅設計師，係咪走晒出嚟啊？咁呢個咧，呢個就係講緊喺呢一度會將佢一啲幾多個框架啊，對於 Isaac 啊，佢係咪可以分析啊？所以呢一樣嘢，嗱，首先咁樣分析正唔正啊？咁樣去分析，我哋其實我哋提取學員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可以超級快地可以去提取。而呢一樣嘢就係講緊點解有啲話，哇，有啲家長話你哋幾千個學生，你點會管得掂啊？你會唔會照顧唔到啊？大家睇下你哋照顧唔照顧得到，係咪都好照顧到啊？跟住咧，亦都係同埋你哋亦都成長啊嘛，所以咧，朱媽媽就會將呢一個我哋講嘅 AI 嘅智能體呢一嚿嘢係擺到喺，我想將佢咧變到喺你哋家庭當中，將一個企業嘅思維、企業嘅系統，咁即係點咧？點解我要一個你俾得越多我嘅資料越好嘅 portfolio 咧？講緊如果呢一個 AI 要投喂噶嘛，要投喂，所以家長嘅配合一定好重要嘅。譬如 DISC 入邊，我家庭一家3口、一家4口，我知道係咩性格。細佬嘅興趣，佢攞嘅獎狀係有啲乜嘢？跟住咧，佢嘅講緊係佢嘅成績表係點樣？哥哥係點樣？咁跟住你一啲相啦，一啲係佢做嘅社會貢獻啦。因為有時候咧，發現咧好容易咧，我哋出現咩啊？出現嗰啲記憶碎片。當小朋友面對考試嘅時候咧，頭先咧 Isa 咧一有嗱，頭先 Isa 即刻話11月份考試，佢就唔記得咗朱媽媽轉念嘅技能啦。有冇發現即刻唔記得咗朱媽媽轉念嘅技能啊？嗱，假設你哋嗰日上咗朱媽媽嘅堂，你喺嗰個你自己嘅家庭智能體入去，我今日學習咗朱媽媽教嘅大腦思維層次。大腦思維層次呢個 term 係大數據嚟㗎嘛？咁呢個思維層次可以用喺家庭當中。咁你自己嘅 AI 個智能體入邊，你學咗啲嘢，學咗非暴力溝通啦，學咗DISC 要了解性格啦。例如你之後咧，而家係 database 係擺晒你哋小朋友嘅資源，你家庭嘅性格入去。再之後咧，你生活當中嘅碎片化，你都要餵俾佢啊。譬如講 Isaac 做例子啦 ，Isaac 嘅就係 Isaac 咧係好中意問宇宙究竟係點樣產生嘅咧？佢爸爸成日其實你哋咧成日 send 信息俾我，而家我要將你哋嘅信息變晒咧，你哋餵佢啦。你哋當呢一個智能體係阿朱媽媽得啦，你餵俾佢，因為你餵完之後佢又回覆翻你。點解咧？我個腦入邊我知你家庭嘅結構，我知道你屋企小朋友嘅性格特質，我亦都會有啲 database，我有啲係教咗俾你哋。咁所以當你哋喺呢個家庭嘅 database 入邊，你擺晒入去之後咧，可能今日假如 Isaac 就係忽然間問，我寧願做一個智能體。係啦，我寧願做一個智能體。智能體好似唔使面對咁多感情喎，呢個係佢有時會問嘅。咁在於爸爸就一下子答唔到，係啦，有時係一下子係答唔到。咁我哋會點咧？咁爸爸咪去同個智能體傾咯。今日 Isaac 提出咗一個問題，咁呢一個問題可以點樣去回應溝通咧？咁個智能體已經知道 Isaac 佢嘅性格，知道佢好中意哲學，知道佢亦都學過咩咧？朱媽媽會講緊，究竟係呢一個技能叫軟實力定係硬實力？可複製嘅能力定係不可複製嘅能力？咁呢一啲嘢咪可以變成Isaac 你要 QA 佢嘅，你唔可以直接去俾輸入答案嘅。你要喺認知嗰度去 challenge， 俾一啲諗法佢，令到佢有翻一個呢一個咧叫做教練式 coach 嘅提問。如果呢一啲輸入晒嘅時候，你係咪？呢一個智能體，大家認為 fit 唔 fit 大家？fit 嘅幫我打個 fit 字。如果我想講關於 Angus 咪 Angus 咯，我想講關於 Nathan 就 Nathan 咯。咁就
你可以係精準地去問啊。所以話咧喺呢一度啊，企業因為點解我可以槓桿到咁多時間咧？啊，縱使啊，你哋見我喺度，我今朝啊先揾翻 Virginia 段片，其實好多嘢咧，我喺佢好細個已經鋪墊，我一陣有時間分享俾大家去睇。好細個，我啱啱今日我先分享俾阿 Jack 睇，係啦，睇個核心 ，OK。所以咧呢一個智能體咧所有嘅我哋就係準備，因為準備呢啲超級智能體，你喺其他香港嘅教育機構，你覺得香港教育機構同埋學校嗰啲網頁俾唔俾到你㗎？認為俾唔到嘅寫打個5字嚇，因為呢一啲問題，我想針對性，我哋講緊學習好多嘅學習，但係有一啲學習嘅時候，唔係要不斷地去加法，不斷加好多，最重要喺入邊，我哋係要去咩咧？我個智能體一定要你哋思考，係啦，一定要你哋去思考，加一啲我哋講緊入邊可以做到舉一反三，呢個先係更加去重要咯。所以大家要知道，你哋而家非常幸福啊！你睇下，你哋擁有咁多嘅資源，咁你哋咧，咁我當然咧喺你嗰度，喺大家度，我都會睇到你哋首一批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喺嗰度去體驗咯。我哋亦都喺嗰度去快速去復盤，因為你哋嘅復盤都快噶嘛，同我哋好 high touch 去接觸。好啦，咁咧嗱，所有咧，朱媽媽成日講，所有嘅嘢都係準備啦。例如嗱，今日亦都係分享另外一個我哋講緊教育上嘅一啲信息俾大家知。例如我哋講緊每一步我哋嘅準備咧，就係呢一度ISEP 今年考 DSE 啦。有一個咧係講緊係學校推薦計劃直接錄取，大家其實知唔知㗎？唔知道嘅幫我打 No。你哋知唔知 DSE 有學校推薦嘅話咧，其實係可以用其他技能可以入到大學㗎。所以我成日都講，我想同大家講嗱，又係去返而家我同大學院校去開會，但係朱媽媽話俾你聽。2間我考咗2間大學都唔收我，係咪逆襲啊？即係我考咗2次師範，我都應該有聽過。邊個有聽過我考咗2次師範都唔收我㗎？你哋有聽過嘅，幫我打個2字。2次都唔收我。咁但係而家就係咩咧？我哋話我哋喺社會上做嘅嘢足夠有價值嘅時候，足夠曝光嘅時候，你有價值閉門造車都冇用㗎，係咪？咁因為琴日個金字塔話環境好重要㗎嘛，你閉門造車就冇咗個環境㗎啦，冇資源㗎啦。OK， 所以我哋講緊咧ISET 嗱，而家就係中學生佢會有咩咧？佢可能唔係好適合傳統嘅 DSE， 中學生喺可以有本地大學直接錄取嘅機會，係由校長啦、副校長啦去推薦啦，佢喺佢自己領域入邊可以有獨立嘅專長啦。首先校長、副校長，我哋有冇做到邀請啊？我哋係咪我哋會做到邀請？而呢一樣嘢唔淨止係第1期，去到第2期我哋都會喺呢一度嘅策略嗰度去行或者之後嘅家委會有一啲活動我哋都會係繼續行。最重要嘅係咩嘢咧？最重要嘅佢嘅評核係咩咧？我哋睇下喎策略。嗱，係咪策略建議啊？人哋都有得查，就係可以喺個人陳述同埋經驗嘅成就入邊做個 YouTube channel， 做個公開演講，要有證據嘅，要有頻道嘅。嗱，想睇下呢啲嘢，大家有晒未？大家睇唔睇到？你見到有晒，你幫我打個有字，幫我打個有字，即係呢一啲嘢。喂，佢10月份要搞。10月份要搞呢啲嘢，朱媽媽冇諗噶嘛，係啊，因為我忙緊 AI 嘅時候，咁但係呢一樣嘢，我哋講緊咩啊？所有嘅嘢，我哋知道每一步都係未雨綢繆，呢一啲嘢全部係有價值嘅嘢，所以我哋一定要知道咯，係咪？包括你哋，不論你嘅小朋友而家係講緊係3、4年班，又或者係5、6年班，我嗰日同Isabella 講。Hayden 成日問我話DISC 究竟個性格係點咧？佢又分析阿爸，又分析個老師。我話你睇下 Hayden 如果10歲，佢已經咁樣分析，你要諗下佢20歲，佢嘅臨床經驗有幾多？係咪有10年嘅臨床經驗啊？
即係我哋有時候我哋要用呢一啲嘅角度去睇，認唔認同先？大家認唔認同？我哋要角度去睇，我哋識得轉角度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佢而家呢個好奇係非常非常非常之有價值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唔識角度去睇嘅時候咧，更有價值嘅嘢咧都變成咧可能冇咗，係嘛？所以我哋一定要識得轉念啊！我哋成日講轉念，每一個細節都轉念，所以所有嘅嘢都係 ready。你睇 DISC 嘅時候，佢有機會學嘅時候，佢咪有機會講咯，有機會個嘴去發揮咯，係嘛？所以 ISEP 咧，你哋嚟緊我哋而家由頭先我哋嘅 AI 嘅智能體啊，去到 ISEP 咧，我哋有備而戰，而家分享你哋每一個小朋友都會擁有嘅一個界面俾大家睇，想唔想睇啊？想睇打個1字先，等我多啲，因為我頭先睇唔係好多人認同啊，唔係好多人認同。梗係唔係啦！你哋又唔知喺度等你哋隻手喐下，我先俾下一 part 俾大家睇。OK， Hayden 咁樣喺社會上有競爭力繼續保持啊，係啊，繼續保持。好啦，我哋去睇下呢一頁啊，呢一個 ISEP 呢一版咧，咁你哋咧會每一個小朋友，你哋每一個 MBUAI 嘅夢想工程師。都會喺 JuneMama.com 入邊，佢擁有自己嘅一條 link， 然後咧你睇下 ISEP， 我哋會將而家已有嘅一個資源去俾佢睇啦。你睇下，你幻想下你自己考呈分試啦，要去介紹啦，自我介紹啦。咦，佢究竟喺個過程嘅歷練啦，佢嘅優勢啦，我哋會喺個官網入邊去寫晒喺度。咁吸引注意作為成功嘅案例，吸引更多認同改革家庭嘅教育。ISEP 係好想改革家庭嘅教育㗎。咁然後咧呢一度咧，咦，項目發掘發起人同埋團隊嘅催化劑喎，佢嘅特質喎，佢嘅特質，咦，好主動係提取方案，好主動咧去識別問題，並且去諗創新方向咯。即係我哋要將每一個小朋友佢哋嘅優勢話俾佢哋聽。佢哋睇住，當你如果就咁叫佢哋哪怕叫佢哋自己 presentation 嘅，其實有時候佢哋都未必去做得到，係嘛？但係如果我有一個 portfolio， 係佢望住個 portfolio 睇住自己啲點，好似一個 checklist 咁，佢去睇，因為佢唔係唔知自己優勢，而係好多生活嘅碎片令到佢遺忘咗。我曾經有呢啲嘅經歷。一個 AI 智能體可以勾翻晒大家嘅認知、學過嘅嘢同埋經歷。而我哋嘅 portfolio 亦都係佢嘅具備社會影響力、潛在嘅年輕聲音、內部創作啦，跟住好擅長將複雜嘅嘢轉為簡化啦，跟住咧亦都係擁有 YouTube 嘅平台啦，跟住咧亦都可以傳播學校嘅創新教育啦，跟住咧同學校嘅連結可以有更廣泛嘅社會網絡。咁呢一啲咧，咦，佢有一顆感恩嘅校友。咁一個心懷感恩嘅校友ISEP， 因為 ISEP 咧，你記唔記得佢講過咩啊？佢成日話貴人，係嘛？佢嗰句就係成日話貴人咁跟住咧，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哋要俾佢去知道呢一樣嘢係佢成長入邊，佢呢一個值得欣賞，值得欣賞就記錄完之後，佢自己咪喺度睇翻嘅時候，我想大家又再行遠啲。如果你覺得大家點樣去理解佢哋對自己嘅定位啊？點樣去理解定位兩個字？我之前講咧就講父母嘅嘴，孩子嘅風水，係咪？咁有時咧父母嘅嘴咧就唔爭氣，講多咗，係嘛？咁但係我哋嘅 portfolio 唔會做多咗噶嘛，所以我哋個 portfolio 係話緊俾 ISEP 去知，你嘅經歷你已經行緊。你嘅經歷喺呢一個過程入邊，你自己已經有咗自己嘅方向，而呢啲方向都係佢自己嘅選擇。你覺得佢嘅方向、佢嘅堅持、佢嘅我哋講緊佢深刻嘅程度，佢往住嘅目標，佢嘅堅毅會點樣不斷地去發展出嚟啊？你哋話俾我聽，話俾我聽，你覺得咧一個 portfolio？同定位呢兩個字，你哋點樣去理解先？
希希啊、Connie 啊、Suki 啊、Kelly 啊、Sheep 啊、Ruby 啊，點樣去係啦？因為我俾得呢個，我哋講緊 portfolio 就係我哋大家要識得去運用啦。唔單止我哋對外嘅就係頭先講緊嘅嗰個學校計劃咯，推薦嘅計劃咯。但係我哋話對內，我哋除咗佢考大學之外，我哋講緊佢係咪人生點樣定義自己啊？佢人生點樣去講緊？我哋講緊一個人生嘅態度，或者我嘅我自己要保留嘅位，我自己個人嘅品格係點樣？係咪喺個 portfolio 不斷地去俾佢成日去睇到啊？所以我哋講緊，我哋諗更加遠嘅時候，我哋就係喺呢一度話俾佢知，亦都係俾佢睇到呢一個事實，係啊。所以喺度咧，就係包括你哋每一個都係呢度我哋會擺Isaac 嘅技能樹啊，佢係點樣㗎？佢 AI 智能體啊，佢演講嘅能力啊 ，YouTube 嘅頻道啊 ，Canva 嘅運用啊，呢一啲我哋都會去俾擺晒喺嗰度，跟住佢高光時刻啊，一啲圖片、相片、一啲影片。YouTube 嘅一啲影片擺晒喺度，佢嗰個證書啦，擺晒喺度，咁跟住咧媒體嘅報道啦，之後我哋拍 MV 嗰啲全部擺晒喺度，期唔期待快啲做你自己嗰一份啊？期唔期待快啲做阿 Hayden 啊、志希啊、Angus 啊、威南啊？期唔期待啊？期待啊！期待，大家期待係嘛？所以我哋講緊所有做嘅嘢，人哋去做嘅時候，可能佢講唔到咁多價值，唔知道點樣去運用。但係我哋講緊咩啊？我哋日日喺度同啲院校喺度溝通，會知道佢哋去策略，所以朱媽媽會知道大家點樣去運用，係啦。仲有阿 Kaden 都係，我哋一定要識得運用 portfolio 所以咧。當佢哋一旦呢粒苗，我哋講緊呢一苗走咗出嚟嘅時候，梗係潑行個火啦。包括你哋都係㗎，你哋都係要去喺屋企入邊記得嗰個智能體咧，就係遇到咩問題好似寫日記咁樣寫出嚟。咁你嗌個邊長交啊，佢曾經都安慰過你啊，呢一啲咧佢都可以幫你去做記錄。你睇下硬件上硬實力又有，軟件上我哋嘅智能體又有。所以你哋有冇覺得你哋好幸福咧？幸福嘅幫我打幸福2個字，係啦。朱媽媽咁多嘢，要大家係咁打字，係咁打字啊！跟住咧，我一陣話期待嘅我就優先做，期待嘅就優先做嘅時候咧，快啲補翻啲期待上去啊！感謝科技去到我身邊，係啊。OK， 好，咁所以咧，我哋會知道其中一樣嘢啦。呢一度咧，我哋都有講啦，我哋有講，包括今次即係我哋所有嘢做嘅嘢，我哋大家都要一齊同行嘅，我哋先會成就咗我哋嘅小朋友。例如而家佢哋對住個狀態，即係大家知道點同小朋友相處，一定有狀態。你阿朱媽媽係咪有晒規劃啊？呢啲規劃入邊係咪俾晒方法俾大家？咁我哋嘅目標就係你哋嘅小朋友有絕對嘅競爭優勢，係啦，有絕對嘅競爭優勢。呢一個競爭優勢唔係講緊考咗一個鋼琴8級，唔係講緊考咗一個講緊係一個朗誦，唔係呢啲，唔係政治呢啲咁簡單，而係成個我哋講緊軟硬實力3圈理論入邊嘅整合500強企業要嘅嘢。所以係咪朱媽媽又俾晒資源？咁大家嘅信念啦，信念係大家一齊嘅，記住，同埋嗰個環境氛圍佢哋喺屋企嘅時候，我就將我嗰班仔仔女女就交俾你哋㗎啦，係啦，唔該你哋又好好地去對待咁樣。跟住咧，我又見到 Emily 啊，Emily 你做咩睄住我個威男咁啊？Emily 又要專心，我嗰邊又想專心佢嗰邊，一隻手端唔到2個屏㗎。所以咧，係咪我學緊嗱？你哋嗰日有茶會係咪睇到呢一個大腦思維層次又走咗出嚟啊？生活當中你睇到嘅時候，你望幾眼，跟住你不斷地，你會睇到朱媽媽舉一反三咁樣運用嘅時候，你就知道一切都好簡單。係啦，諗多幾諗前期用力啲去諗，之後所有嘢都簡單，好簡單。所以咧嗱，我哋都知道而家
ISAP 嗰度，之前阿 Suki 話一啲其他有嗰啲係要同我講，係啦。咁 ISAP 嗰度咧，我哋知道佢 DSE 啦，所以咧 DSE 我都會去協助佢策略㗎啦。而行動呼籲咧，我而家就呼籲大家啦。ISAP 咧已經有咗 YouTube 啦，我都希望我哋大家齊齊去行動。去喺佢個 YouTube 嗰度喺豬媽媽嗰個平台入邊，我哋聽日咧就 send 埋條 link 去俾欣賞啦、鼓勵啦，又或者好似卡哇伊嗰陣，阿婆婆話：哇！我由上次第一次咧8月份睇佢咧，去到12月份已經唔同咗。我睇到呢個咧，哇！男仔變化得好大喎！哇！呢一個男仔咧，你知係卡哇伊婆婆個語氣噶嘛，個語氣個聲音係咁樣去表達，咁樣去講。咁咧，亦都可以係寫一封信，因為呢啲信咧，我哋都係擺晒喺個平台度㗎。你諗下，你哋真係好幸福啊！我真係覺得，豬媽媽而家整個網站入邊咧，會有一啲社會上，譬如我有啲朋友係做作家嘅，大學嘅教授院校嘅校長，佢哋會寫嘢俾豬媽媽，係啦。咁你哋睇下，你哋話嘅小朋友10歲咁快已經有人寫俾佢。以前我哋嗰啲同學錄嗰啲係咪叫同學錄啊？係寫完就冇㗎。而家我哋係咩咧？擺晒喺 ePortfolio。所以咧，我哋講緊Hayden 而家佢要爭取ISAP 唔係 Hayden，ISAP 而家要爭取佢嘅，我哋講緊呢一個名額校長推薦，我哋都會教點樣去同校長去溝通。點解咁多人要推薦你咧？要行策略㗎嘛，係啦咁樣。所以咧，首先大家咧，我都想大家去寫鼓勵、欣賞，俾封信俾佢，好冇啊？嗱 ，OK 會行動嘅各位 ，OK 會行動嘅，幫我打888 3個8，係啦。跟住我又截圖，係啦，因為咧而家所有嘢都係策略，即係。我嗰日先睇澳廣視澳廣視嗰個女仔嗰個女仔而家變成一個歌手。你知唔知嗰個女仔係由細到大喺我個遊樂場玩大嘅，同阿 Virginia 一齊玩大。咁佢媽咪咧又即係嗰啲又唔係中年好聲音嘅，即係澳門嘅歌唱比賽，你可以去參加。跟住佢係最細個嗰個，因為佢好似係11歲左右就開始參加。每逢一參加嘅時候，佢媽咪就係咁 send 信息。快啲幫我投票啦！幾多點開始投票啦？咁我咧就會 BB 好遊樂場全部一齊投票。咁所以咧，佢而家變成咩？佢真係童星啦！而家變成童星，所以我哋要記住好多嘢，我哋係咪要積極自己爭取啊？佢而家先讀Virginia 中1，佢應該今年升中3。但係佢上年前年已經24年啦，好似已經喺度參加比賽緊。係嘛？所以我哋講緊有冇覺得而家睇翻個歷程，我哋嘅小朋友係咪長江後浪？有冇競爭力？有競爭力，幫我打競爭力3個字。長江後浪簡直推前浪，仲要推埋我哋講緊傳統教學嘅呢一班小朋友。OK， 係啊，所以我哋大家一齊互相支持啊！總之有咩情況，你揾豬媽媽溝通，我同我嘅團隊就會 support 啦。OK， 好嗱，為咗清晰起見咧，呢一個家長有冇咧？我就一個個咁樣去 list 出嚟。首先會有一個 Google Drive， 咁呢一個咧，我哋聽日啦就係會去俾啲 link 俾大家嘅。記得 Google Drive 就定義咗你嗰個超級 AI， 記得超級 AI 智能體你俾嘅嘢越豐富越多。你個智能體就會越 fit 你，係啦，即係等於你同屋企個工人姐姐，佢越理解你做嘅嘢，你唔使勞心噶嘛。但係你唔同佢溝通，佢要成日估下嘅時候，好容易估唔 fit 嘅。所以咧，記得我哋有限時間嘅，聽日就會將嗰個規則去分享俾大家。然後咧，我哋就付諸於行動，留言或者係寫信ISAP 咧。佢嘅方向佢係想改變教育或者係透過佢其實拍咗好多條短片嘅3-5分鐘嗰啲，我哋都可以去睇下。佢嘅聲音就係代表青少年嘅聲音，亦都希望係藉住呢啲分享去改變咯。哇！我咁多年咧，其實我想講咧，我拍嘅片其實超過5000條嘅，係啊。
咁點解會知道有5000條咧？因為每逢我拍片嘅時候，我一 at 一井自己豬媽媽嘅時候，佢就會睇係咪4000幾或者係5000幾嗰個豬媽媽啊咁。我仲未計，我哋仲有 at 奇趣大本營嗰啲咧，仲未計，係啊，嗰啲係超級多。所以咧，你哋其實呢一班小朋友比我走得前好多，因為佢哋嘅年齡細啊嘛，有年齡優勢。OK，咁然後咧，我哋稍後亦都會公布一啲可能關於家委會嘅會議，會議開完之後就會發布 MV 嘅安排。OK，今日內容點啊？我又抽問先，最中意抽問。你知唔知 Virginia 咧都話，我同 Virginia 我話瞓覺，我話我哋瞓覺，跟住佢話我哋可以去一齊睇，但係媽咪你可唔可以唔好問我問題啊？我話你每逢同我一瞓覺嘅時候，你又好中意我，你要我用腦諗嘢，我一諗嘢我就個人就精神㗎啦。所以 Virginia 係好明白我嗰啲特質嘅，咁我都係，我發現我都好習慣發問。好，我想問下又抽問下你哋 Suki 啦 ，Suki 先睇下你今日聽到啲乜嘢講嚟聽下先，正唔正？內容豐唔豐富？你又偷偷摸摸，我成日一見你轉頭我就知。係啊，因為我頭先阿子聰喺度不停咁喺度講嘢啊，我又要，因為佢哋做功課，跟住又問我嘢，但係我唔知入到呢間房咧聽收得好唔好？係。OK， 好啊，好 ，thank you。我聽到係啦，個教育理念走得好前。係前到係好掌握一啲嘢落俾，即係令到家長係好有信心嘅，同埋咧會知道有啲嘢係傳統教育俾唔到，而你好特別咁樣去勾到出嚟咯。咁呢啲係好特別嘅，攞出去同人揮咧，真係好有競爭力咯。我知道係咪啊？冇諗。係啦，同埋。我有諗到嘅，有諗到但係我有諗到啊！我有啲嘢係好兩難咯，我自己係啦，但我知嘅係啦呢一樣嘢，我遲啲又分享下阿子聰睇下之後啲嘢，睇睇等佢行順咗先啦。係啦，今日同埋好期待嗰個智能體啦。不過智能體因為我頭先一出咗去再入翻嚟啦，其實我自己 miss 咗。不過我應該理解就係，即係我要點樣去餵佢，即係俾多啲 information 佢，越多或者越仔細，咁嗰個智能體就越匹配俾小朋友用，定係俾家長都用㗎？你一家人，你一我一家人家人用咁係。係啊，我哋幾千個學生，我哋都用到，你一家人都3個人啫，係啊。但係係啦，就係3個人咁樣咯。冇智能體，你個頭都痕啊喺度，係咪？係聽唔聽到啊？聽到，好似 OK 聽到好似窒下，係 OK。好啦，咁感謝 Suki 你嘅分享，OK，咁就 Isabella 啦，你分享下。非常之超級正啊！我覺得，因為咧，淨係我會覺得你好似幫每一個小朋友打造全新嘅自己，跟住同埋有嗰個 AI 智能體，我覺得好好咯。因為咧，你講到全家都用得咯，即係咧有啲乜嘢都可以即時去解答你嘅疑難。係啊，係即係出面係唔會有呢一樣嘢係提供俾我哋。同埋資本成日講企業機密呢啲就係，哪怕你話機密，你要有智慧去學得到先得㗎。所以我就要大家同行嘅係咩？都要去學，我會大家去用。係。同埋最正就係我會見到一個好好嘅 portfolio 咯，因為呢一樣嘢係真係唔係學校會幫你做㗎嘛，但係你已經為每一個小朋友有晒靚仔靚女嘅相，跟住就會好清晰咁樣去寫咗佢哋嘅特點咯，佢哋嘅強項，佢哋嘅優勢，可能甚至每個小朋友自己可能都未必可以講得出自己嘅優勢係咩，但係你係引導咗佢，咁去睇住個 portfolio 就好清晰咁樣去講啦。我都喺度諗緊啊，如果當年我細個有呢啲咁就好，見工幾好。
係啊，非常好。係啊，我哋都係即係每一步，即係最重要咧，即係我都見到大家好用心啊，喺度不停咁剪，有時 media 剪到成12點鐘啊，跟住第二朝10點鐘又嚟，係因為佢會知道好多嘢要設計啊，要包裝啊等等，非常之用心。咁跟住，但係會睇到每一個小朋友，我哋都成日 case 分享佢嘅改變又有啲咩啊，佢嘅成長又點樣啊？因為大家都要去睇到嗰個意義嘅價值啊，係啊，最重要咧，你哋唔好嫌我哋慢，係啦，因為咧中間咧有颱風又有噼里卡啦節日，而當中喺個過程入邊，我哋會觀察得到啊，都要不斷地去咩呈現咗眼前去 tune 呈現眼前去 tune，淨係啱啱嚟呢度之前啫嘛，我哋先發現點解個網頁啲字做咩暗咗嘅？跟住咧，我另外嗰個 media 嗰個就係唔係喎？佢話白色，我話我點解我嗰個灰色嘅？跟住原來咧搞咗一大輪之後，發現咩夜視模式走咗出嚟。你睇下你 tune 嗰啲嘢就係好多嘅嘢要不斷地喺度測試。有時我哋都會係唔知道自己手痕教咗啲乜嘅，係啊。當然唔會太深究，最緊要慢工出細貨。係啊。咁交唔交到貨俾大家？大家覺得呢一度一層層，我哋每次我俾大家去睇，你哋睇到阿希頓嗰個，你哋就知道，自己嗰個係有幾咁正。所以咧，都係要大家一齊去協助㗎，大家一齊去將你哋有嘅資源俾咗我哋 portfolio， 梗係發光位，全部俾小朋友見到發光位，睇到之後佢可以回憶翻嘅時候識得笑嘅，識得感覺翻自己嘅能力所在。咁我哋話智能體家庭智能體，你哋之後就好似寫日記，但係我哋一步一步去教你哋，一步一步去教你哋點用。而家就係正嘢俾晒我先，正嘢俾晒我。咁之後咧，喺生活當中你好多經歷過小朋友嘅溫暖嘅嘢啊，你又鬧過佢嘅嘢你擺晒入去嘅時候，佢就可以變成你嘅超級閨蜜咁樣款噶啦，就可以 OK 好啦。咁之後咧，你就會有個 AI 好似豬媽媽咁樣去守護你啊。係啊，你知唔知你哋嗰啲信息咧，其實俾我 keep 咗好多啊。阿 Suki 又私底下同我講，Isabella 又私底下，Connie 又私底下，個個都私底下嘅時候咧，我有時我啲嘢咧，我就哇睇啲信息啊，超級多。咁呢樣咧之後畢竟我都唔夠智能體咁勁嘅，係啊，但係我最重要我識得用智能體啊嘛，係 OK。咁我哋三個任務，我稍後咧就截圖。咁我哋就係呢兩日入邊，我哋就盡快去搜羅啊，知唔知啊？O 唔 OK 啊？大家清晰自己嘅行動任務嘛？清晰任務嘅幫我打任務2個字。我諗現場有幾多人咧？應該任務嗰2個字咧減去我一定要有咁多噶啦。知道啊 ？Connie 知道自己任務3個任務希頓都係你哋嘅任務之一嚟㗎。係啊，其實都要好似Isaac 發明咗個智能體，佢都好想人哋去督佢個智能體，係啊，去督去喐咁樣。咁我哋之後就一步步去行佢出嚟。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分享會，我哋今日嘅茶會就嚟到呢度啦，嚟到呢度，咁同大家講拜拜啦。唔係喎，頭先話分享一段片，我分享一段睇下先，我分享一段片，分享一段嗰陣時，嗰段片分享呢一個，我都係今日咧，由於我要搞我個硬盤啊，哇！發現好多好多好正嘅片段，跟住咧今日嗰個片段咧，我就好似 send 咗俾阿 Virginia， 我 send 咗俾佢睇。我想同大家講嘅係咩咧？所有嘅鋪墊咧，都係講緊我細個已經係去處理阿 Virginia。等我俾大家去睇下先，因為呢個都係講緊轉念同埋角度嘅問題。你哋最重要係聽下佢講乜嘢。等陣佢下載一下先。好。Let it go 啊！睇啲隻 toys。好，咁你哋聽下，
你哋聽完之後，你哋話俾我聽，我睇下你觀察，睇下你哋觀唔觀察到啲嘢先。Ready go 啊 ！Tidy the toys? Yes. 好。好，Ready go。好。哎呀，跌咗。哦，我勁，呢個。OK， 好，就係咁短啫。我哋話咩咧？小片段邏輯就大㗎啦。觀察到啲乜嘢？觀察到啲咩咧？有邊個想開咪講啊？睇下先個邏輯。Isabella 你講先。Kitty 就話好 ，Kelly 就話好積極。喂 ，Kelly 你去咗邊啊？Kelly 等我睇下先，因為我個 mon 咧應該人多個頭顯示唔晒。Kelly 咁你嗱 Isabella 完之後一陣你開咪講啊。我見到佢好積極咁樣，好快手咁樣收晒啲嘢咯。睇到積極，睇到快手。即係完全係冇停嘅。OK， 都啱，未係我想表達嗰個 point。睇下唔知你哋有冇估唔估到咧？魔鬼在細節，喺細節嗰度。估唔估到咩？Kelly 我真係唔見喎 ，Kelly 喺邊度啊？唔見咗 Kelly， 喂，你自動開咪啊！我又見到你個留言，但係又見唔到你個框框喎。嗰隻有個公仔嘅，好似貓嗰隻公仔啊！係隻公仔喺度。係啊，冇開 cam 啊嘛。我冇開 cam， 所以我唔見咗個框。好，觀察到啲就積極，好開心咯。開心係啦，即係個點話嗰個即係佢個就算執嘢都好啦，佢係好主動去，好唔停咁樣執，但係好開心笑住咁樣咯。即係唔會有啲強迫嘅感覺。OK， 嗱，大家講得啱。講得啱，係積極主動開心 just fun 比賽，而最終嗰個係留言嗰個 Connie 嗰個主動執行。佢主動執行咧，即係佢唔係我哋大人話媽咪，我做完嘢啦，我而家執翻好啲玩具。佢係講緊媽咪 ready go。佢其實佢叫我同佢一齊開始要去執玩具啦。佢嘅 meaning 係咁樣。咁我話ready go 好啦，我哋嚟啦，因為我唔會拒絕佢，因為我知道以呢一樣嘢其實係講緊。佢做呢一件事，佢會做第二、第三次。咁我最主要，我哋話做家長要做咩咧？最主要係佢玩咯。呢一個係遊戲嘅模式。我下次分享，佢喺遊樂場已經細個2歲要去着鞋嗰啲，已經係要佢去講緊係，每逢一執嘢嘅時候，佢俾指令我，同埋佢一做功課就係媽咪我做功課啦咁樣嘅時候，喂我哋又做功課啊！好，我今日睇下，幫你計時，就變成全部係玩嘅形式啊！所以 Virginia 佢嘅功課啊，同埋咧，佢而家咧中學啊嘛，我日日都喺度讚佢，就係佢可能英文咪30個新字，加埋要寫中文中英嘅，因為佢寫中文本身唔係擅長咁樣。我唔知佢小學嗰間學校咧，係中文嘅作文可以俾佢寫埋英文字都得嘅。係好得意啊！我今日和 Patrice 一齊去 supermarket， 中文嘅作文可以咁樣啊！我喺度諗緊，我喺度咁寬容嘅你間學校，咁但係而家喺國際學校嗰度都會，所以佢會係94分100分咁樣，我都話哇你不得了！我都成日日喺度，我不得了喎！我話你睇下，你又唔使媽咪去處理，即係我會睇呢度。咁有時咧，爸爸激佢嘅係咩咧？爸爸咧就會睇嗰啲咩E class 嘅時候，老師話咧唔知佢欠咗啲乜嘢，咁跟住咧，但係未溝通咧，爸爸就會話做咩欠啊？咁樣即係聲音73855嗰度就影響到啦，咁樣咁但係原來咧佢係講翻，原來佢哋要交一啲功課嘅時候要按多一粒 button， 佢唔知道，因為佢哋而家係帶電腦翻學嘅，直情個電腦學校唔知裝晒啲 app。
佢唔知要撳嗰粒 button 先係 submit 啊，所以淨係呢一樣嘢啫。佢話其實佢所有嘢都交晒，所以咧我通常同阿 Virginia 打眼色嘅時候，我哋大家都理解理解爸爸係啊咁樣。咁當然爸爸咧一讚佢嘅時候，我又會不斷去放大。所以我哋最重要咧，我想表達嘅咧就係生活當中好多細節啊，個細節去到我哋觀察佢淨係喺度玩咩？其實我喺背後我就係要佢去做一啲好主動性嘅嘢，而主動係佢自己唔覺得係一個叫做苦工，甚至係覺得做我嗌你做我仲更加開心。所以咧今日呢段片咧，我就都分享俾我啲教務睇。我話一定要睇個重點就係主動執行，係佢嗌我去執玩具，而唔係我話喂玩完咯喎，嗱你夠鐘執玩具咯喎，唔係咁樣，係嘛？咁樣我解説咗有冇再仔細咗啊？解説咗同冇解説有咩分別啊 ？Isabella 你覺得？清晰咗好多，即係會睇。即係會忽然間係留意翻頭先個片段，其實係 Virginia 嗰個自主嗰種態度咯，係得好主動咯，而唔係要媽咪去領導佢咯。係啊，我哋係啊，好，所以希望咧，而家我哋所有做嘅嘢都係話翻俾大家聽，所有做嘅後面我都會用好多嘅心理學啊、行為學啊、發展成長學嗰度去鋪墊。係啦，所以嚟緊咧茶會咧，我哋一齊繼續加油啊，繼續長知識。OK， 好啦，咁啊真係拜拜啦，真係拜拜啦，同大家講拜拜啦。好啦，拜拜 Kelly，威南可以去作文啦，作文上遇到咩問題可以去揾我哋啊嘛。好啦，成個茶會就係喺度做緊個作文。成個茶會喺度做緊個作文啊！哇，朱媽媽咧見到喺呢個茶會入邊，我都開咗1小時20分鐘嘅茶會，咁即係你好用心喎，你都叫做喺個過程入邊好堅持去做緊呢樣嘢喎，係咪啊，威南？大概咯，係啊，我都會眼瞓我一㗎。份作文咧，其實都可以做成半粒鐘，唔係即係個半鐘啊。哦，咁你主點解要會做成個半鐘？你主要係覺得難作啊，定係講緊係難寫？諗唔出，諗唔出啦。不如行過嚟。哦，諗唔出啊！我揾日叫阿 Jack 幫你教你點樣去快看快諗啊，好唔好啊？好啊。係咯，係啊，唔會諗唔出嘅。我哋 MBU 嗰啲，梗係咧未知道我哋啲技巧啫。Jack 約阿威南咧俾一啲加快速度嘅技巧啊，威南鬥快諗嘢，跟住咧睇下約埋希希約埋幾個四靚衛星隊一齊，我哋腦筋急轉彎，係啊，腦筋急轉彎。係啊，要唔要啊？可以試試，可以試試係嘛？可能再試試。希希都要嗱，譬如威南，我問你啦，我哋試試就同你講嘢。嗱，威南，綠色，你諗到畫面嘅嘢又得，聽到綠色嘅聲音相關嘅又得。我哋揾埋阿 Jack，揾埋你媽，我哋四個人，綠色啲，威南着綠色衫6個人啊，6個人。阿媽咪咧講咩都得㗎係嘛？講咩都得。綠色大樹。綠色大樹係啦，威南咧？威南咧？綠色嘅帽，綠色頂帽，綠魔啊，綠魔啊，綠色鼻涕蟲，綠色窗簾。綠色窗簾。威南咧？大腦宕機咗，大腦宕機咗，碌碌無窮，溜溜溜，唔該幫我打溜溜溜，係嘛？綠子琴魔。但係嗱，而家呢個 moment 就重要啦，我會問翻威南，我哋頭先講綠色講咗邊幾樣嘢啊？你幫我講翻出嚟。我哋幾個人？ 6個人，嗯，綠色大樹，
嗯綠色嘅帽，綠色嘅衫，嗯，喺劈咩啊？綠色地太重。係啊，我哋成日講緊咧，佢個腦而家咪擴充咗咯，因為嗯本身冇令到佢開始去諗完之後互動嘅，就令到佢生咗幾條神經出嚟，或者係啲神經揾翻啲答案出嚟，係嘛？嗯，係啊，所以同埋處理下個氣氛咯，處理完個氣氛咪易啲咯。OK，佢就係經常都係做下就發夢咯，一諗唔到啊，唔識寫啊，跟住就會好掹陣，跟住你幫我寫啊，你教我點做啦，佢其實呢篇文大部分都係我俾佢寫，所以佢一作文我就好頭痕。一個願打一個願挨，係我真係唔啱，但係我真係諗唔到辦法。一個願打一個願挨。誒算啦，咁你繼續作鬥埋今晚先啦。係啊，到時嗌埋阿志希一齊啊，一齊我哋去腦筋急轉彎啊。OK，好，好，OK，好，拜拜啦，好啦，拜拜。拜拜。